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Suki 啊。今日介紹大家嘅呢，就上水中心嘅一個細單位兩房喎。我哋不如四周圍睇下。好，入門口嘅右手邊呢，就會係一個梗廚，咁啊以一個 U 型嘅設計。咁啊，另外呢邊我哋四周圍睇下先。咁我哋先入主房睇一睇。咁由於呢一個呢係一個5座 B 式嘅單位，咁佢就會望返內園泳池嘅。咁然之後呢，我哋就過去細房嗰邊睇一睇。咁啊，景觀大致上同主房一樣。咁而家呢間細房嗰個安呢個床呢，就大概係1.2米度。咁啊，洗手間啦，咁就係一個浴缸嚟嘅。咁啊，由洗手間呢邊就再睇返個客飯廳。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隨時聯絡我㗎。